新版嘅 Model Y 咧，我已經拍咗2段片啦，而2段咧亦都係靜態介紹。今日終於有機會試車啦，而香港嘅右軚版嘅測試車咧就暫時未有，所以今日我就嚟到澳門試左軚車，我諗個感覺應該都差唔多嘅。外觀內籠呢啲靜態片咧，我之前已經拍過2段㗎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睇返。咁今日咧就主要 focus 喺駕駛方面嘅。咁我相信新嘅 Model Y 咧，大家最關心嘅咧，一定係個避震嘅反應嘅。咁呢部新嘅 Model Y 咧，佢亦都係用咗Model 3嗰套 Frequency Selective Damping 嘅避震嘅。咁顧名思義，即係話咧喺唔同嘅頻率震動嘅時候咧，避震就會做出適當嘅反應咧，去調節避震嘅軟硬度嘅。咁例如咧過一啲爛路啊、沙石路啊、好碎震嗰啲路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叫做一啲高頻嘅震動。咁個避震嘅 FSD 蛙路咧就會打開，令到咧機芯裡面嗰啲液壓油咧就流動得順啲，咁個避震咧就會腍返啲啦。相反，去到啲比較順滑嘅路啊，冇咁多碎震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啲低頻嘅震動啦。咁嘅時候咧，蛙路就自然會閂返埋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個避震就會硬返啦。咁頭先咧，的確過一啲爛路嘅時候咧，同新嗰部 Model 3嘅感覺係真係好似嘅。你會感覺到咧個蛙路係真係做緊嘢嘅，令到咧你唔會覺得蹬得好唔舒服嘅。不過咧，去到啲低頻嘅震動啦，例如過一啲減速駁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感覺到佢個底韻咧係 firm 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冇舊款嗰隻咁硬同咁蹬啦。整體成個避震啊、舒適性啊，咁就去返一個合理嘅水平啦，就唔會咧好似以前大家一提起 Model Y 咧，哇就一定係蹬到腰骨痛嗰隻啦。所以呢部車咧兼顧到舒適性，同時有一定嘅操控。咁呢部車咧同新嘅 Model 3一樣嘅，都係用咗360度嘅雙層玻璃啦。咁同時咧喺門邊嗰度亦都交咗啲膠條嘅。咁所以咧其實喺一啲唔係好高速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隔個環境音都隔得幾好啊。咁側邊就算有啲大車經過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係好聽到。咁側鏡嗰條骨線咧，設計師就話可以將啲氣流 deflect 出少少，咁遠離個車窗嚟減低個風噪。舊嘅 Model Y 車主咧，經常都投訴過一啲渠蓋嘅時候咧，特別喺後座係會聽到啲嘣嘣咁嘅聲嘅。咁但係呢部咧，的確係改善咗好多，已經冇咗呢啲咁嘅聲啦。咁主要咧都係得返啲正常嘅懸掛嘅工作聲啦。除咗頭先講嘅避震，其實前後懸掛幾何咧都有少少改變嚟到減低呢啲 impact noise。例如後轆個羊角啊，咁你會見到咧同舊款係有啲唔同嘅。內籠嘅黑色膠件咧，亦都包晒絨面，一方面咧就可以減少個共振，而又有一定嘅隔音功能。新嘅 Model Y 就應該加強咗啲隔音物料，譬如新嘅 Model 3就喺車尾輪拱加咗嚿大海綿，咁新嘅 Model Y 咧應該有類似嘅做法，所以路噪又真係細聲咗，但係又唔可以講話冇。我會形容佢好似啲音響換咗條靚啲嘅線咁，原本有啲時時聲，咁而家咧就細咗啦。咁啲 noise 咧就去返一個合理嘅水平，唔會有種好騷擾嘅感覺。咁講返部車嘅設定啊，呢部新嘅 Model Y 咧就有得較 Regen 啦。咁呢度顯示咧就係 deceleration 啦，咁就有 reduce 同埋 standard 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一路用緊 reduce 嘅，我覺得揸得都幾輕鬆喎。佢個拉扯感咧唔會好大嘅喎，唔會有種好令到你覺得挫得你好唔舒服嘅感覺嘅。咁另外個軚咧亦都有3度可以調校嘅 ，light 啦、standard 啦同埋 heavy 嘅。咁我自己咧一路就覺得用 light 已經覺得好足夠啦。仲有講埋個 stopping mode 啊，咁喺2024年1月嘅時候咧就已經冇得校噶啦，而新嘅 Model Y 咧亦都係冇嘅。換言之咧，大家就唔可以校到部車慢流啦，只有 one pedal drive 啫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個 Regen 俾我哋校都幾好嘅。咁頭先都試錯過後座啦，咁的確咧係少咗嗰個嘣嘣聲啦，又或者碎震嗰個嘅多餘嘅搖動。咁不過咧，如果我覺得個椅背咧個海綿可以做翻厚啲啦，同埋咧可以挨翻再厚啲咧，我覺得咧就會更加好啦。
咁呢款新嘅 Model Y Long Range 咧，亦都係用翻 LG 嘅3元鋰電池嘅。咁電池容量咧78.4個 kWh 啦，同上代咧就一樣嘅。不過咧續航就多咗18公里，而家咧就有 WLTP 551公里嘅，而叉電嘅速度咧亦都係250個 kW 嘅。而後驅版咧繼續用緊寧德時代嘅磷酸鐵鋰電池啦，就多咗2.5個 kWh 嘅，就變咗62.5個 kWh 啦。咁而 WLTP 續航咧就多咗11個公里，咁就變咗466公里啦。呢部新嘅 Long Range 咧，摩打繼續沿用翻 3D3 同 3D7 呢個組合嘅。咁雖然佢就沿用翻同一套摩打啦，但係可能佢軟件做咗啲優化咁樣，咁所以咧佢嘅加速咧亦都大咗嘅。而呢部更加係首發版，0至100加速咧4.3秒啫。至於後驅版咧，就唔再用 Long Range 嗰隻 3D7 後摩打啦。新款咧應該係用輸出高啲嘅 3D6 或者第4代嘅 4D3， 所以0至100就由舊款嘅6.9秒提升去到5.9秒。講下個音響啊，咁呢部新嘅 Long Range 咧，其實就比舊一代咧就多咗幾隻喇叭嘅，咁但係咧你就未必話可以逐隻數到啲喇叭出嚟嘅，因為佢好似收埋喺啲 A 柱度咁樣啦，咁你就唔會見到啲喇叭網噶啦。咁佢就話呢啲物料咧係可以滲翻啲音樂出嚟嘅。咁而家後座就多咗隻 mon 啦，咁而後座隻 mon 咧其實就可以駁翻藍牙嘅，咁後座嘅乘客咧就可以自己睇自己中意嘅片，聽自己嘅歌啦，咁就同司機咧可以分離噶啦。個天幕頂咧都要講下嘅，今日咧就有少少陽光，咁部車咧就曬咗個零鐘之後，我再摸下個塗層同埋冇塗層嘅位置，又真係有啲分別喎。咁去到夏天又頂唔頂得住呢？咁留翻俾嚟緊5、6月收車嘅車主去感受下啦。到時上翻嚟留言分享下。咁補充翻啲資料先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尾箱照舊係有12伏插座。第二，今年係會出 Performance 版，但係香港幾時有就未知啦。第三，大家成日都會問有冇7座版呢？咁其實7座版呢亦都係會有，不過就唔知會唔會嚟香港啦。第四，上次都提過㗎啦，尾門 panel 咧就分咗3 part，咁而家敲下佢啲聲咧，其實都好唔同。尾翼係膠嚟嘅，下面先係金屬。車就試完啦，咁整體嘅舒適度咧，的確係好咗嘅，而設備咧亦都係多咗，咁但係唯獨咧就係個價錢可能比大家想象中貴咗少少，咁唔知大家又點睇呢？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啊！記得訂閱翻我頻道 ，like 同埋 share 啦，拜拜。